Hello， 大家好啊！今期 Johnny 咧帶大家去到我哋嘅御龍山最早嘅一個小區啦，係明泉谷嘅一期嘅。咁明泉谷一期咧，佢嘅花園咧都作為呢個御龍山嘅首次賣樓嘅時候咧，作為一個展示區嘅。咁佢泳池咧都係做得唔算話好大，但係咧夠用實用嘅，又比較乾淨企理啦。咁咧泳池旁邊咧就係一個會所噶啦。咁會所咧一直都係喺度開放緊嘅，包括入邊嘅乒乓球室啦、桌球室啦，同埋呢個更衣室同埋呢一個健身房嘅。再加上呢邊有個業主喺呢邊開咗間餐廳嘅，叫御龍會嘅。咁呢個餐廳咧入邊就係有我哋嘅私房菜啦。咁呢間私房菜嘅名咧叫做繁星雅舍餐廳嘅。咁佢嘅乳鴿咧都係做得比較 OK， 紅燒乳鴿嘅28蚊啫，比較抵食嘅。咁咧口味咧都係跟翻我哋香港街坊嘅口味嘅，所以嘅話喺住喺呢個明泉宮一期咧，佢嘅配套咧係非常之完善嘅。我哋睇到園林啦，都係非常之靚仔啦。咁我哋由11棟呢個高層住宅加埋呢啲別墅去融成嘅一個非常之好嘅社區嘅。咁事不宜遲，即刻入翻我哋呢一期嘅主題啦。咁主題嚟講咧，係拍我業主嘅呢一套20幾樓嘅呢個96方，佢係送咗一個大平台嘅。咁呢個平台咧係10幾個平方，非常之舒服啊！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上到去單位去睇一睇。哇！呢套單位嘅景觀真係無敵啊！跟住我鏡頭睇一睇。哇！非常之靚啊！你諗下住喺呢種環境，呢種 view， 你嘅心情完全都唔一樣啊！咁而且呢套樓咧，之前買落嚟嘅時候咧96方，實質咧佢用到嘅面積咧係與個套內面積實用率咧係比較高嘅，而且佢仲送咗一個大平台，十幾平方嘅大平台都係送俾你嘅。咁呢個陽台啦，長達有接近呢個6米半嘅一個長度啦。咁陽台嘅闊度咧係都會有去到1.8米嘅。望住呢個咁嘅景觀，真係非常之靚啊！嗱，望翻我哋廳入邊啦，業主都喺度嘅。今日叫我上到嚟現場去拍一拍嘅。咁個廳嘅開間咧係接近係有3.5米嘅，開間非常之舒適。咁呢個成個屋嘅裝修啦，其實都唔算舊，還 OK。基本上咧，你拎包入住就 OK 噶啦咁過一個嚟咧，睇下嗰嘅餐廳位。餐廳位佢係放咗一個圓台嘅，咁圓台啦，咁就呢邊仲有一個玄關櫃啦。門口位咧就係呢邊嘅，咁望一望我哋嘅廚房，沒事，沒事。業主都喺度噶，我哋望一望我哋廚房啦。廚房咧，沒關係，就喺呢邊啦。廚房咧係做咗個 U 型嘅廚房，都係夠用嘅，都打理得比較企理。咁主要咧，重點係望一望我哋嘅呢個送咗嘅平台嘅。咁平台咧有15個平方而且非常之舒適，不用走出去係濕嘅。呢個平台咧係完全贈送俾你嘅，非常之靚啊！望翻我哋休息區啦。主要買呢套樓嘅咧，都係因為呢個 view 呢個景觀同埋佢嘅送出嚟嘅一個平台嘅。咁呢個位置咧，佢係做咗一個客房位啦，佢有成10個平方嘅。如果咧你係想呢個通風啲嘅咧，你可以打出嚟做一個落地玻璃窗，連接陽台都 OK 嘅。咁呢邊咧係一個衛生間位啦，衛生間位就都好大都好夠用嘅 OK 嘅。呢套二手樓嚟講咧，我見過嘅呢個性價比比較高，即係望嘅景觀比較好嘅一個單位嚟嘅。咁呢個咧做咗一個全飄窗嘅，咁咧就做咗11、2個平方啦，望翻啲山景同埋自建房啲別墅景嘅。望翻主人房啦，咁主人房咧就好闊啦，有接近有成16個平方嘅，做咗1.5米嘅床，咁你做翻個1.8米、2米都冇問題嘅，3邊落床位完全冇問題。咁呢個位置啦，背後呢邊咧仲有個飄窗位。L 字形嘅飄窗，然之後咧呢個景觀係非常之正，採光係特別好嘅，望翻山景、河景同埋呢個自建房嘅別墅景嘅，非常之正。
嗱，咁咧喺呢邊做一個結尾啦。咁呢套樓咧96個平方，至於價錢呢一方面咧，等陣我哋係同業主去商量下，睇下佢要放咩價錢嘅。咁基本上Johnny都會幫大家爭取一個合理嘅價錢。咁呢套樓咧係位於我哋嘅明泉谷嘅1期呢個小區啦，洋房加別墅嘅一個大型嘅社區，再加上呢個有泳池、有會所、有入邊嘅一個私房菜。所以嘅話，整體嚟講咧，呢個小區呢個單位其實都非常之 OK 嘅。雖然講佢係3房1衛啊，但係我覺得都係非常之夠用嘅。咁去到呢度啦，咁需要大家幫手點一點個 like， 而且如果有朋友近期有揾緊呢個御龍山啲二手樓嘅話咧，記得點翻個訂閱，再加轉發俾佢啊！OK，咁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